咁咧就我哋將呢兩個 model 擠埋咗啦，即係兩個都 upload 咗落去個 Cloud Compare 度啦。咁你大約可以見到兩個 model 個分別啦嚇。咁我諗咧就我自己諗咧，我哋先將嗰間屋抽出嚟，比較下間屋有冇變化先。OK，因為間屋如果冇變化，咁即係個 absolute 嘅 coordinate system 應該係 match 嘅。咁就再睇棵樹。OK，咁點樣做咧？我咧就會喺試咧上兩個 model，用呢個 cut 呢一個 segment 呢一個。咁因為間屋應該呢度嘛，係咪？咁我哋咧就框呢格出嚟。呢度有先。應該唔長嘅啦，我相信。之後撳呢個 segment in，OK。咁咧佢就會自動將我嗰個 LAS file 咧 split 開做兩個嘅。OK， 咁應該咁樣，係啦。而家兩個咁樣嘅 model 走出嚟，咁咧就而家我哋逐個做，當呢個咁樣，呢個係條屋脊啊嘛。咁所以咧，呢個打傷嘅我哋都唔要。即係逐步斬翻原本嗰個樣出嚟。好，唔得嘅，等先。哦，sorry，我要揀翻啱嗰個嘅，好煩嘅。將上。好啦，而家基本上得翻屋啦。好，咁呢個咧我哋 rename 冇 rename。佢冇換你啊！呢個唔係 tools edit 有個換呢喎之前啊，唔繼續快啲，聽唔到？得勁喎！好 ，host，OK， 咁呢個就 host 啦。咁其餘嗰啲咧就可以撳呢個 merge 翻，咁就將間屋 separate 咗啦。OK， 咁呢個係唔好理佢嘅，你去翻就變翻間即係嗰棵樹㗎啦，即係原本嗰啲相識嗰啲位置咁啊。OK。咁同樣下邊都係做同樣嘅嘢啦。咁做，係要撳住你睇緊個快樂先做呢個動作。
咁樣 OK， 咁呢個就係 A。OK， 咁而家就係呢兩間屋嘅分別。係咯，好似冇點解嗱？咁咧中間嗰啲位未嘅，但係成個框好似就冇變係啦。咁可能幾個月唔知啦嚇。OK， 咁咧有一個做法我哋可以做咧，就係揀晒呢兩個，撳 Tools Distance Cloud to Cloud Distance。咁咧佢可以計算啲咩？就係兩個 cloud 個佢 A cloud 同 B cloud 最近個點嘅距離幾多？OK， 咁compare 你寫完邊個係舊啲啊？呢個係上面新啲，咁所以就 swap 下。OK， 咁你見到咧佢而家呢個顏色咧就係有 difference， 應該我估藍色係少，呢啲顏色係多。OK， 咁亦都可以將個 mask 我多補平時，因為佢 run 一段時間嘅。如果我將因為你而家要睇嘅嘢應該係好短嘅距離咁樣，咁所以我哋就將個 maximum distance set 一個 cap 咁樣，即係最多係就算多過0.5 米咧，佢都出0.5就算啦。咁佢就 run 得快啲，相對compute。OK， 咁就睇下先，係出咗出咗喺 House 2度，咁應該冇分別嘅。OK， 咁你已經見到顏色啦。咁咧碌落去呢個就係個 absolute distance 啦。再碌落去咧，呢個就係個表啦。咁即係話咧，大部分呢個係一個 histogram 嚟噶嘛，即係話大部分嘅點都係少過0.009 mm。呢個係 m， 咁即係9 mm 嘅差距，係啦 ，OK， 係啦，咁 OK 啦，係咪？即係 practical user， 我相信。另外咧，亦都可以撳呢一個應該係啦，即係呢個就大啲嘅 gap 嘅 difference 啦。咁可以見到個 variation 其實大部分係少過1 mm 添，係咪？即係80幾個%嘅嘢都係少過3或者1 mm， 係咪？咁樣，咁即係都 fairly 準確，OK， 係啦。咁就即係呢個可以 present 同你講啦。OK， 我係即係用 handheld lidar 個準程度其實都幾高。我翻半年翻去再度，基本上都喺個 error 係1 mm 嘅啫。喺建築物嚟講咁，assume 建築物唔會喐啦，係咪？咁之後咧就開翻頭先呢幾個我哋combine翻先。好。咁而家問題就係棵樹啦。棵樹咧，我哋先望下佢個，唔知睇唔睇到？應該咁樣，應該佢有一個 function 咧，就係呢個咧就佢可以咁樣站下杯水睇。咁舉個例，我哋而家 concern 嗰比咧，我都唔知邊比喎。係啦，應該係呢比啦。
係咪？咁我係諗下可唔可以 isolate 呢啲嘢出嚟？OK，將兩個都 isolate 呢啲嘢出嚟，咁就容易啲比較。咁我就咁諗啊，就呢一個啦，係咪？就呢一橛都得啦，係咪？夠啦應該係咪？咁咧就所以咧就睇下先，我都唔知點去咗呢個。Export selection as new entity 或者 export multiple slides，睇下咪呢個先，唔係，因為我都唔記得點做呢個。好似變咗咯，睇下先。OK，係啦，嗱，你見斬啦，即係佢將呢一個頭先嗰個 Lidar 按住我揀嗰個 face 斬咗刀，識別開咗兩個。OK，咁所以咧應該我哋要喺呢一個 model 嗰度都要做相同嘅嘢。咁算翻出嚟，調曬點啊？調曬，我唔記得呢個，唔係呢個，頭先嗰個呢個。咁咧就 rotate 同呢一個面一樣啦。之後咧，我哋就冇份嘅。哦，唔係，因為開住晒兩個，我將呢個都收埋，撳住呢個，做呢個動作。所以我咁應該係咁樣，再咁樣。見到呢碌嘢啦，睇埋啲，清晰啦，應該呢度 OK 啦。咁我哋做呢個，撳呢個，咁就 split 咗啦。咁而家我哋要見嗰個係呢個同埋呢個，呢兩個嘅分別，好似冇有分別。OK，咁唔緊要啦。咁之後咧，其實呢碌啊嘛，係啊，呢碌啊 send 就喺呢度，定係呢度啊？唔係呢度下邊笠咗呢個位。咦？但係我哋實質上要睇嗰啲係呢度啊，係嘛？係啊，咁樣。喺上面。咁寫嘢唔得，再試多次。我係 merge 翻先。咁即係我哋要扭過啲。呢度。唔得喎，即係佢其實向緊呢，佢向緊呢邊上，啱嘛？一係就調轉 ，OK，我諗咗，我哋唔好喺呢邊斬，我哋喺呢邊，咁我唔係點樣？
即係呢個嘛。即係其實呢抽嘢，呢個係個書角，讓我斬一刀先。而家係呢，嗱，我撳啦，我撳啦，呢邊我亦都唔 care 啦，我呢度又斬一刀。係應該呢一執啊，係應該呢一執啊。呢兩個都唔執清啲先。所以喺而家應該係講緊呢筆嘢啦。我想嗱咁得啦。嗱而家睇落去咧，呢就係唔關事嘅。我當咁樣先。呢扎都唔關事嘅。呢扎應該都唔關事啦。應該呢碌啦，應該係呢碌啦。好，我睇下可唔可以再掃呢度嘅先。呢個我俾個名，呢波就係嗰波 OVT 係咪？咁 OVT 咧，OK，我哋將波 OVT 斬半。即係穿呢邊啊？左邊唔重要啦。咁又好清晰啦，即係話個抗雙個比就應該係呢比啦。好嘛，呢比一。其實係咁嘅，係咪？應該咁啦。咁我俾個名佢就係 OVT Branch with sensor。OK。咁而家問題咧就係呢個就 combine 翻。好啦，咁我哋呢一個嘢同樣做一次。我認錯咗，我嗰陣時提出 merge 先 merge。OK。merge 咗之後咧，我哋嗰陣時係話將呢個吉走。
呢個 cut 走。亦都將嗰啲，見到呢個樹幹嘛？呢個 cut 走。呢棵嘢咧，就應該呢度係唔關事嘅。喂，係嚇，係啊。我哋可以將呢點解我哋都同你買咗30粒，唔係300粒嗰個係咯，即係我 capacity 有機會可以去到300啦。係啦，係啊，係咯，得，好係，即係你而家係正式打關啊嘛，嗰個要報關啊嘛。係。咁擴張就呢鼻啦。我呢鼻，所以我可以。OK，咁咁都咩咯？都照記啦。你都冇第二個途徑攞到落嚟㗎啦。其實而家都出晒啦。係。係咯，你呢個即係好似你平時咁樣十隻都拎過嚟。係。如果我哋就唔係急到即刻要用嘅嗰10隻。係咯，如果你睇下你哋方唔方便你哋嘅都係咁。即係其實都睇到啲分別。得，可以。點咧？我哋先。OK。我明，可以，你咪打翻個價俾我。係咯，咁總好過咁樣個50隻佢淨係報關打稅都1000幾蚊。係。好啊，得 OK，好，唔該你，好，拜。承認啦。係啦，你見到啦，嗰兩棵嘢就明顯地呢啲位就係唔同啦。我清咁啲，冇慣統樣嘅先。OK，咁咧
我諗下先。先時啊，而家呢比都係 OAT 啦。呢個就係 French processor Neo。我試下計下佢兩個個 distance 先，睇下會唔會有啲嘢走得出。係 Neo 比 O。應該啲船員佢都好多 error。係，但係應該個 error 睇下先，感覺下先。如果唔係就我哋勾走埋啲樹葉，淨係得翻6個。係啦，睇下邊個好啲。你一見到 super 碼啫，大部分都少過幾多？少過1米。所以咧，佢仲有方法咧，就係呢度，因為呢個係一個我哋叫 scalar field，即係冇顏色嘅 ，OK， 一個數字嚟嘅，每一點有一個數值俾佢啫。咁咧，我哋可以喺呢度揀 scalar field filtered by value。頭先係1啊嘛，就 split。OK，咁 split 咗咧，就係我有冇個 blue icon？ 係。係啦，有啲咁嘅可以睇到，咁咧我都唔係好。因為同佢樹嗰啲 branch 身上都有好多嗰啲 lantern 植物喺度。係啦。藍色呢啲都係細嘅。嗱，可以因為譬如呢啲底呢啲咪綠色咯。嗱，你見到啊？底呢啲係咪綠色啦？綠色即係去到8，唔係喎，8係8 cm 嘅 difference。呢度8 cm。係啦。係啦。咁呢度就幾 mm 嘅啫，呢啲位就嘅差別係幾 mm 嘅啫。嗱，我係得翻個舊嘅出嚟，舊嘅我哋俾升高，係啦，嗱，咁啊明顯啦，係咪？你見到綠色呢啲位就係綠色呢啲位就新嘅啦，係咪？咁樣啦，呢條咪明顯咯，呢個位咪明顯咯，係呢啲咪明顯咯，咁啊，咁。暫時我做嘅咁，有冇嘢可以你哋會想見到咧？其實到時我哋俾 TMG 睇都係類似 show 翻個咁呢啲咁嘅係啦，即係俾佢見到個 branch 耷低咗幾多嘅，其實都係。係咯，係咯。如果純粹度咧，就可以咁嘅。度距離係
unpacking。呢點同呢點之間，你見個 delta set 就係6cm，而家就咁睇啦。delta set 就6cm，咁都幾明，都多喎。如果真係6cm，都多。就係前提，即係嗰啲係新嘅地方。即係呢啲係啊呢。